為我查姨約咗人喺一方城食飯，所以就打開 KKday book 咗一晚附近嘅酒店住。見到呢一間格蘭雲天國際酒店有個長者優惠，包雙人早餐、生果盤、回贈100蚊嘅交通補貼，就帶大家睇下呢一間酒店啦。呢間格蘭雲天國際酒店呢，喺龍華區嚟嘅。如果搭4號線嘅地鐵呢，就去到竹村站落，跟住呢就行10分鐘就到噶啦。B2 出口出，行到嚟啦，10分鐘啫，就嚟到酒店啦。呢度係酒店嘅入口大堂，而家入去 check in 先。好啦，入到嚟呢一個呢，就係大堂啦 ，check in 呢，就係櫃台度 check in 先。攞咗鎖匙之後，就搭酒店嘅子彈 lift 上房啦。呢個係酒店嘅中庭位置，唔知大家有冇覺得好似九龍尖沙咀嗰間帝苑酒店嘅格局呢？好 room tour 啦，我哋呢度係3樓，咁啊左邊呢一個呢，就係衣櫃啦，有浴袍嘅，個浴袍喺呢一度，係啦。咁呢間房呢，就我哋訂呢，就雙床房。2張床都幾闊嘅，電視機有，雪櫃有，煲水有，水樽水都有。呢一個呢就係書台，有張梳化，望出去出邊呢，因為我哋住3樓，樓層比較矮，出邊就咁嘅，就係我哋入嚟酒店嗰陣時候嗰個大堂位咯。跟住廁所呢就呢個係沖涼嘅地方啦，企缸呢一度咧就有浴缸嘅。哦，原來呢度都有2支水俾你喎。基本上酒店嘅牙膏牙刷呢一度都有嘅。好，走出嚟咧，呢間酒店行個圈先。呢一間呢係中庭嘅酒吧餐廳，由酒吧餐廳望上去，全部都係酒店房嚟嘅。呢一個呢就係酒店嘅子彈 lift 啦。有健身室、瑜伽房、網球場、棋牌室同埋游泳池，去睇下先。Gym room 咧就喺呢一度，都幾大喎。呢度嘅健身室咧就好多健身器材，我梗係唔執輸，操翻2嘢先啦。呢一個咧就係酒店做 SPA 嘅地方。呢一間叫太極中餐廳，係酒店裏面中式嘅酒樓。因為而家4點鐘，酒樓呢啲侍應都落晒場，我哋就係影下呢一度嘅地方啦。佢哋有海鮮魚缸，環境呢就係咁樣嘅。佢呢一度呢菜式都有好多，明碼實價，亦都有圖片睇。因為約咗朋友食飯，所以打車出咗去一方城。嚟咗呢間啫騰啫煲啊！呢個係啫小黃魚、啫菜心，同埋呢個啫雞。其實呢個叫做杏花雞，正。食完飯，我哋去咗寵物店嗰度呢，睇啲咁得意嘅貓貓啊！你睇下，隻都好得意噶。仲入咗去書店度睇咗一陣書。跟住呢，我哋就 call 翻車翻酒店啦。由一方城翻酒店呢，約莫15分鐘，車費呢大約20蚊到啦。翻到嚟呢，哇，有生果送嚟啊！呢個係 KKday book 房先至有嘅。呢間酒店呢，值得讚嘅地方呢，就係沖涼好舒服，佢嘅水呢好猛，熱水亦都好足夠啊！你哋唔好笑我咁都讚啊！真係唔係間酒店呢啲水都咁猛，同埋熱水咁熱噶。另外呢，佢個風筒呢亦都夠猛啊，好快就吹乾咗個頭啦。沖完涼，開個電視睇翡翠台，追翻我嗰套《非常檢察官》，睇完之後我就瞓覺啦。一早起身，梗係落去餐廳度食早餐啦。我哋呢個套票呢，就已經包咗2人嘅早餐㗎啦。呢度呢係食早餐嘅西餐廳，早餐係以自助餐形式嘅。麵包區
有叉燒酥、牛角包㗎，亦都有漢多士啦，嗱，好多麵包，係啦，有蛋糕，有啲餐包咁樣啦，亦都有啲刀粒嘅。嗱，呢度熱盤啦，有包，係啦，有粥，係啦，呢啲鹹菜配料啦，有番薯啊，薯仔嚟嘅頭先嗰個，有炒麵，呢個係排骨嚟嘅，呢個係冬菇雞，熱盤有好多豆腐。煎蛋啦，嗱，呢度有煎蛋區，煎蛋蛋咧都有烚蛋腸，係啊，茄汁豆呢啲咯。呢度咧就係煮麵嘅，係啦 ，OK 啦。我咧就攞翻杯咖啡飲下先。呢個區域有鮮奶、豆漿、茶啊嗰啲飲啦。生果咧都有好多種類，呢度咧就係啲沙律菜啦。阿 Sa 公咧就 keep fit 餐啊，首先咧嚟一大盤嗰啲生果沙律啦。我食緊早餐啊！初頭咧以為呢個麵包咧，我攞咗啲果煎咧入嚟搽麵包，原來一打開咧唔使嘅，呢個係紅豆包嚟嘅。咁唔使搽，一陣間留翻咧，我攞塊多士先搽。呢度啲早餐咧唔算豐富，但係算過得去 OK 嘅。我咧就最唔鬼中意咧早餐咧，佢咧就攞晒啲糖出嚟咧，係吸引小朋友，但係唔健康啊嘛。呢度早餐不過不失啦。呢一個長者優惠套票呢，我喺 KKday 度買739蚊。呢間深圳酒店嘅長者優惠呢，係需要房間裏面有一位55歲以上嘅人士入住，而100蚊交通補貼呢，係 check in 嗰陣時候提供當日嘅高鐵、深圳地鐵又或者的士嘅收據，手機 cap 圖都可以嘅，就可以喺前台嗰度 cam 到噶啦。如果你哋都想入住下度下價，就 click 我片下面個連結，去到 KKday 嗰度買呢一個套票啊！希望你哋喜歡我今次嘅分享。想聯絡我可以透過以下渠道 ：IG、Facebook、Email、小紅書。多謝你支持Sa姨姨啊！